咁不過由於舊年呢個戰績太好啊，咁賽會咧竟然要佢哋咧加咗成百幾 kilo， 加到1400 kilo 咁緊要，咁所以咧即係變咗咧離晒譜啦。咁例如譬如 Hassami 嗰個車本來係1260 kilo 嘅，咁要加140 kilo 嘅鉛咧，加到先至到1400 kilo 個 mark。咁140 kilo 咧，雖然一般人覺得唔係好緊要，但係如果咧你將呢140 kilo 加咗個 M3 嗰度咧，佢就即刻已經由排頭去到排尾咁上下啦。冇錯啦，因為咧就呢個日產 Skyline GT-R 咧呢部2.6嘅 Twin Turbo 咧，就佢哋報出嚟嘅料咧已經話650匹㗎啦，佢哋話啫喎。佢哋而家話560，因為佢哋話喺日本咧，佢哋已經無敵，場場都係佢哋出幾多架就贏幾多架，1、2、3、4㗎啦。咁所以咧，佢哋而家日產嗰個 Dismo 咧就淨係整晒同一種機器俾所有嘅 Skyline 同埋電腦啊等等完全一樣。如果嗰日天氣唔好要換咧，就個個都換翻同一種嘅電腦。咁變咗咧，即係大家馬力係規定喺560，而等佢哋咧喺個車嘅 setting 啊同車手度爭，唔使話架車咧夾硬谷到700-800匹咧，而搞到自己啲 engine 爛晒啦。咁但係咧就佢喺試車第2日嘅時候咧，佢就原本咧由2分30幾嗰度咧就跳到上翻2分32嘅，咁亦都係用架車比較用得盡啲啦。咁會唔會咧就係谷個 turbo 谷翻大少少咧？未知。咁而家修理站出邊咧有2部車咧喺後面排緊尾嘅，就2部 Ford Sierra RS 500嘅。咁啊右手邊見到660識車嘅咧就係拜勞啦。咁啊拜勞咧就喺賽前都同我哋傾過，咁話咧佢嗰部寶馬 M3咧就用緊6前速㗎。咁啊，大陸前速咧，佢話有陣時都唔係話咁好用，咁啊都要咧就睇場地嚟到決定咁樣。咁啊，而左手面咧藍白色車嗰架咧就係長谷健昌宏嗰部日產 Skyline GT-R 啦。舊年咧佢就疫情贏到離行離辣嘅。咁有問題咧就起步方面啦，因為日產呢個寶馬 M3 嗰一波係比較長氣啲嘅。咁啊，會唔會日產喺呢方面針對佢做咧？就一睇過先知啦。嗱，而家相信咧，日產咧可以一帶就帶出嚟啲 GT-R， 應該扭力好大，馬力好大，應該到紅景灣佢哋應該係好有機會嘅。咁但係睇下 Pirro 啊同埋 Winkelhock 睇下佢哋點啦。就嚟轉綠燈，嚟啦，睇下點先。哇，係啦 ，GT-R 係啦，正如所料啊，帶咗出嚟。一出嘅時候咧，見到藍白色車嘅日產嘅 GT-R 咧，長谷健昌宏嘅0044帶咗出嚟啦。係啦，而另外嗰個 GT-R 咧，仲喺後邊夾住咗。咁啊，長谷咧一帶出嚟好遠下啦，應該啲 M3咧已經摸唔到㗎啦。不過問題咧就 GT-R 睇下夠唔夠油。係啦，因為鬥30個圈嘅呢場比賽。咁如果有架車掉咗頭啊，好似咧就係李萬琪嗰部車嚟㗎。係啦，冇錯。頭先咧佢已經喺呢個澳門杯嗰度撞咗一次，撞爛咗個左頭啦，可能一時心急，咁啊又再掉咗頭，咁啊好可惜啦。咁值得一提嘅咧就係香港咧，本來有幾個車手參加，咁但係可惜咧喺澳門杯嗰度咧已經冚唪唥個自己自毀晒。所以變咗冇機會，除咗李萬琪整翻個頭出嚟可以搏之外咧，咁就冇邊架快嘅M3喺度啦。咁 Kevin 王啊、Charles Grant 啊同埋呢個Paul Chan 啊等等相繼冚唪唥喺頭先個賽事撞車退出，咁啊好可惜。好啦，睇翻重新一段啦，仍然係藍白色車嘅咧，長谷健昌宏喺前面帶先嘅揸部咧日產嘅 Skyline GT-R 嘅。佢喺舊年嘅東望洋大賽咧就係奪得冠軍嘅。咁喺89年咧亦都有參加東望洋大賽，當時咧得到第4名㗎。咁啊長谷健昌宏啊年紀相當之大㗎啦，46歲。咁啊但係咧仍然活躍於啦呢個日本嘅賽車壇㗎。長谷咧睇上嚟技術咧就唔係睇翻 replay 先。呢度李萬琪睇佢點樣掉頭，太快入嗰個彎啦可能。我係俾後邊啲車篤得實晒，咁因為咧呢場賽事咧每一個都係國際高手，咁所需要嘅 quality 咧係極高，咁所以略有稍一不慎咧就已經咧真係有嚴重嘅問題㗎啦。好啦，山頂上面見到咧就係2部就係 AMG 就 Benz 190D 2.5嘅 GT-R 仍然帶緊，咁啊後邊跟住 Pirro， 再跟住2架 Benz， 跟住2架 M3， 跟住另外係 GT-R 嘅另一架 Benz， 再跟住 HKS 嗰個 Skyline GT-R 啦。跟住後面有2部 Toms 嘅1600cc， 咁睇嚟1600cc嘅車嗰日真係冇乜希望啊！今年呢啲最慘呢啲 Honda 冇嚟到啦嚇，因為 Honda Civic 咧本來好快，但係佢哋因為有賽事係同樣嘅日子，所以冇辦法嚟到。睇下有冇人掹得甩先，因為 GT-R 肯定係大力咗。而家問題咧就係長谷咧夠唔夠有行力？因為如果佢將個 engine 馬力增加個渦輪增壓放入到嚟較大咧，佢可以放得啲車，但係咧油就唔夠。咁根據嗰個Max Cave 嗰個澳洲隊嗰個 GT-R 嗰個人講咧，佢就話呢個車賽完嘅時候應該只係剩翻2個 liter 嘅燃油嘅啫，計數咁計啫喎。咁所以而家咧就寶馬 M3就呢一個拜勞咧就對住呢一個日長谷健昌宏希望逼到佢咧用多啲馬力啦。係啦，
而家話隊咧，好似可能有機會插到，我相信佢葡京灣已經有機會俾人插啦。係啦，哇，差唔多平排出，咦唔係喎，抽咗出嚟，話個 Benz 又抽出嚟，哇排抽出嚟，但係始終都係冇機會。咁講車手嚟講咧 ，Pirro 啊等等咧，始終係高一皮嘅。好，有機會過頭啦，嗱平排入啦，睇下有冇機會過頭先。上加斯啦，段咧接翻第二個鏡頭咧，我哋睇到有冇機會過咗啦。哇，平排，哇，好精彩呢場，好刺激啊！已經過咗，咁睇嚟咧過咗之後咧 ，Pirro 就已經可以放出去。咁而長谷壓住後邊嗰紮車啦，咁啊似乎 Pirro 咧仲有個有利地位添變咗。係啦，因為長谷見昌雲咧就會壓住後面啲寶馬同埋一個 Benz 192.3咧就2.5咧就唔俾佢哋過頭嘅。咁啊希望咧就追翻前面嘅 Pirro， 但係拜勞咧就如果呢段時間放甩咧幾大有咁遠走咁遠啊！跟住睇翻2、3車，哇！而家好競爭好激烈啊，都好難講，即係鹿死誰手啊，有少少頂住啊後邊嘅 Benz 啦。因為長谷咧始終即係佢就穩打穩紮嘅，就唔會話開頭一放就放晒出嚟。咁睇下而家咧佢哋。幾架車好難講，真係邊架會出先。不過只知道 Pirro 就一定會放出咗啦。咁啊後面咧就黑色車嗰部咧就 AMG 嗰部 Benz 190E 2.5嘅，就係非一揸嘅德國籍嘅車手，咁啊33歲嘅車手嚟㗎。咁又參加呢個德國房車賽㗎。咁啊佢曾經喺86年咧得過呢個德國房車賽嘅第1名。嗱已經掹咗好遠啦，因為點解咧 M3 始終咧喺呢段路嗰度着數，同埋呢啲 M3 同 Benz 咧都係德國賽嚟嘅，咁變咗啲彎又好多，因為啲胎闊咗，啲翼咧冚唪唥大好多，而且你見到嗱嗰啲尾翼啊嗰啲冚唪唥趌晒出嚟咧，呢個唔係自己加上，係 Benz 專登出咗幾百架呢啲咁嘅車嚟，紅魔力見咗先就用得係喺呢個 Group A German Championship 嗰度嘅，咁呢啲車攞落嚟其實超晒班嘅，因為已經改裝到離晒譜啊，嗰啲裙腳啊、沙板啊、頭尾冚啊、冚唪唥都係用晒碳化纖維，即係偷到好輕嘅，所以根本基本上咧就即係應該係唔合例嘅。咁只不過 organizer 咧見到即係啲 GTR 太無敵啦，咁冇辦法合得低佢，所以要整啲刺激俾啲觀眾，所以就帶呢班咁嘅車嚟啦。哇！頭先撩一撩啊，話 Winco 已經好狼啊，即係個車雖然撞咗，但係繼續都仲係咁狼，完全當冇發生過咩事噶嘛。嗱，黑色車後面嗰部咧就係溫高雄嗰部車嚟㗎，咁啊溫高雄咧就以前亦都嚟過澳門參加比賽，佢大佬咧就係揸過一級方程式大賽車㗎，咁啊當時喺德國車手揸級方程式賽車咧就冇幾多個，但係佢大佬咧可惜想揸呢個 C 組賽車嘅時候發生意外咧就死咗㗎。啊有架車有試埋 pit，咁呢個應該都係後邊嗰啲車嚟嘅啫。係一部 RS 500啊，睇個樣就喺我哋看台前已經見到 Pirro 過咗一大段距離啊，咁嗰度已經有唔少嘅分別啦，好難後邊車追到上去喎。咦？好，另外嗰架 GTR 已經追咗上去喎，係喎，爬咗個位喎，已經好似。嗱咁另外嗰個綠色嗰個 GTR 咧就係其實係澳洲嘅車手嚟 ，Mark Skaife。咁咧佢呢個車手咧就不嬲喺澳洲贏好多賽事，但係用翻澳洲嘅 GTR。咁呢一架就唔係澳洲嘅 GTR，就係日本嘅 GTR。咁佢就話日本嘅 GTR 咧仲慢，因為佢哋改得仲少嘢，而佢哋澳洲嗰啲發展得仲好。